嚟到 Hi 俱樂部呢一度啦，咁啊，我見到好多新朋友，咁啊，今次我記得係有啲係第一次上嚟嘅，邊個第一次上嚟㗎？兩個啫咩？你哋全部都上過嚟㗎啦？死啦，唔係 ALC 上嘅，因為太耐冇搞 event 啦，咁啊，所以其實嚟緊我都會陸續咁樣搞。咁好啦，講翻今日嘅正題啦，咁啊，正題就係嗰個主角啦，就係 AA 加 Vision Management 啦，咁啊，其實咧AA 咧，本來阿基哥咧成套 AA send 晒過嚟嗰陣時咧，我就喺度諗緊用乜嘢喇叭去推嘅，即係推咩喇叭嘅，因為咧大家見到而家前面呢一部 M5 啦，叫成900火8盎嘅，咁咧就力就一定有噶啦，係啦，咁所以我就揾到邊套喇叭出名難搞嘅咧咁樣。咁啊諗啊 Isobarrier 咪難搞咯，係咪？咁所以咧呢對 Vision Manage 咧就係我哋嘅心儀嘅牌子嚟嘅。咁我本來心儀嗰對咧就應該係咁高嗰對Resolution 係啦。咁但係咧嗰對咧就冇晒 demo， 咁我又冇理由叫阿凌志咧開對新貨俾我玩嘅。咁啊所以咧就因為我都冇打算買啊嘛，大佬，我打算買就話啫係嘛，我又冇打算買，咁啊唯有就。佢話有對 Discovery 2嘅 demo， 咁啊 send 咗過嚟俾我玩咁樣，咁啊促成咗今次呢一個咁嘅組合啦。咁而呢一個組合咧喺香港咧應該咁耐以嚟咧都未有代理係曾經兩隻牌子同一時間代理嘅，係啦。咁所以咧呢一個組合咧應該係比較少聽到嘅組合嚟嘅。咁啊，俾大家聽下，咁啊，同埋咧新一代嘅 AA 啦嘅嗰個賣點啊，啲聲音波取向係點樣啊，咁啊，俾大家聽下。咁就喺開始之前咧，就整首歌熱下身先啦，好嘛？咁啊，整隻嘈啲㗎啦。好啦，唔好理佢啦，我哋爆先。好，咁啊，有冇驚喜啊？咁細對喇叭出嚟個場面夠晒大啦，係嘛？個動態嗰啲咁啊，醒一醒神先。講 AA 之前咧，咁啊，介紹下部 CD 機先啦。咁呢部叫做 Pair 2嘅 CD 機啦，咁係最新出嘅 AA 嘅齋 CD 嘅啫嚇，佢播唔到 SACD 嘅，播唔到 MQA 嘅。咁就，但係咧，佢就有份 DAT 喺入邊嘅，咁啊，慢慢我一陣間再同大家講。咁咧，我覺得咧，首先第一樣嘢咧，幾吸引我咧，就係呢粒到咗落嘅黃銅嘅碟閘咁啊，好靚啊！因為佢 AA 咧，一陣間阿基哥會同大家去解釋下到即係面頭呢陣 call 咧，係都幾出名下嘅，佢哋都係啦。咁啊，另外咧就係佢就有個幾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雖然播 CD 44.1，咁但係咧佢會自己將佢咧 upsample 到去32、384嘅，先至掉出嚟嘅，係啦。咁所以咧你頭先聽到嗰個密度啊、音場啊，咁佢呢一 part 咧就會做得好好咁就另外咧就係佢就係用嗰個芯片咧，唔係芯片黐線，嗰個光頭啊，個光頭就係用 CD Pro 8。CD 8嚟叫做嘛，係唔係Pro 8係嘛？CD 8咁啊，呢粒應該係而家現今最 top 嘅 laser 頭嚟㗎啦，係啦咁樣。咁啊，頭先阿基哥再講講啦嚇，其他牌子嗰啲，因為我對呢啲光頭呢啲咧我就冇乜點研究啊，講真咁啊，另外咧就係嗰個佢有份 DAC 嘅，佢後邊咧有一俾你插兩組 coaxial 兩組光纖，咁就一組嘅 USB。咁啊，最高咧就可以解到24.192同埋 DSD 128嘅，係啦。咁你即係基本上咧，你可以插部 Streamer 落去，咁基本上咧 Title 上面嘅歌咧，大部分都可以聽得晒嘅。OK，咁啊，大致上呢部 CD 機嗰個賣點就係咁上下啦。咁啊，基哥有冇啲咩補充啊？可以嘅。嗱，頭先阿昌王有講啦，嗰個 Chrome 面啊，我攞粒嘢俾大家睇攞粒俾大家睇嘅啫。咁其他呢啲我哋叫做 Chrome 面啦，即係鍍鉻面啦。咁其實鍍鉻面分好多 grade 嘅，如果係我哋講叫一級工 top grade 嘅鍍鉻面咧，你係用10年、20年都冇問題，佢唔會氧化嘅。
AA 已經係用到最 top grade 嘅 Chrome 面俾你。咁換句話講咧，你用幾落去都係咁靚。咁第二樣嘢就係關於個 CD8啦。咁 CD8咧，其實現今喺個市場度咧，已經係冇乜廠商去再生產純正嘅 CD transport。因為如果你用 SACD transport 嘅話咧，因為 SACD transport 咧係用藍光嘅，而我哋真正嘅 CD 咧係用紅光嘅，個波長係完全唔同嘅。咁所以有部分嘅資深嘅Hi-Fi 發燒友玩得高嗰啲咧，佢哋揸住個 SACD 機咧就唔播 CD 嘅，因為佢天生出嚟你播 CD 會冇 SACD 咁冇聲，因為個波長唔同，佢要喺裏邊再改翻啲嘢，咁嗰度就有個損耗啦。咁而佢而家用緊呢隻咧，就係你喺現今 market 度能夠買到最好嘅 CD transport， 純 CD transport 用咗落去啦。佢係其實係同一間絕對 high end 嘅做 transport 嘅廠去買翻嚟嘅。咁呢個 CD8 咧，其實就係以前嘅飛利浦 Pro 2大家都知啦，即係歐洲嚟講最靚噶啦。咁而飛利浦佢決定閂廠唔再做啦，成間廠賣俾人啦。咁嗰班工程師咧就成班就去咗另外一間公司，咁啊再研發咗一個叫做 CD8 出嚟啦。咁所以咧，呢個 CD8 咧基本上係 Pro 2嘅延伸，個 servo 個 transport 裏面嘅 servo 係改過晒。咁所以我所知而家市場上都仲有其他公司係用緊 CD8 嘅，不過係30幾萬嗰部 CD 機啊。咁佢而家用咗 CD8 嘅，咁所以同埋呢部機佢嗰個聲音係好 analog 嘅。以前 AA 咧好多時咧係會話普遍嘅用家會話好理性、好率直，講得唔好聽就係淡而無味。但係而家嘅 AA 咧係轉變咗方向，理性率直保持喺度，但係佢會俾翻更多嘅音樂感俾你。咁啊，跟住落嚟咧就頭先阿基哥，不如再講嗰個 PM 啦，好嘛？好啊，係啦，嗱個 PM 咧就呢部 PM 個賣點咧就係全平衡嘅 A 類啦個線路。OK， 另一個咧就係我覺得有兩個幾特別嘅地方嘅，咁我主要講咗嗰兩個先。仲有個都特別嘅，就係有個幾靚嘅。我未試過，因為我唔玩 headphone 嘅。係啦，佢就有個 headphone M 獨立嘅 headphone M 喺度嘅。咁呢一個位咧，大家見到我呢度我掹咗呢粒嘢出嚟嘅。嗱，佢本身就有個磁石咁樣磁住呢粒嘢咁樣咧，就好靚咁樣，就兩粒咁樣就磁咗落去嘅。係啦，咁但係咧，阿基哥同我講咧，佢話喂，掹咗出嚟之後咧，啲聲真係開揚啲嘅喎。係啦，咁所以咧呢粒嘢咧，我就長期擺咗喺度啦，我就冇吸埋佢啦。OK， 咁佢除咗呢個 headphone M 之外咧，佢有個特別咧就係佢每一個 channel 咧，佢都可以獨立去俾你微調翻個 gain 嘅，嗰個 gain 嘅大細嘅。你譬如話而家普遍最頂級嘅牌子，我都未玩過有一部機係有咁嘅功能嘅。係啦，因為佢有得俾你校嘅，其他牌子都有俾你校大細 gain嘅，但係一校咧，佢會係校成排咁樣校晒嘅，即係全部 input 都係咁樣嘅 gain。係啦，佢就好少可有到獨立每一個，譬如 CD 你又可以減錄，跟住LP 你又可以加翻大啲咁樣，冇嘅。但係呢部機有，係啦，咁呢部機咧，你就可以變咗又可以即係 balance 翻你嗰個電平。即係你平時聽歌，你有陣時你咪聽 CD 又好似大聲咗，聽黑膠又好似細聲咗嘅，你咪又聽黑膠你又要扭翻大啲嘅。咁呢一部機咧就可以幫到手啦，係啦，就可以補翻你啲嘢嘅咁樣。咁同埋始終每個屋企嗰個格局唔同啊。咁你有陣時啲輸入輸出啊，你係有少少嘅微調俾你咧，係一件好事嚟嘅，因為你有陣時過猛啊嘛啲聲。咁你可能要收翻細個鏡啊咁樣，咁去微調翻，咁有得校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呢部機咧就有咁嘅功能。
咁其次咧就係佢嗰個 output 啦。咁佢 output 咧嗰個呢部機嗰個平衡 output 咧 RCA 都好似有㗎係嘛？有係啦，RCA 都有嘅。咁佢個 output 咧就係有 AC 同埋 DC 俾你揀嘅。咁啊好奇怪嘅。咁我一開呢部機嗰陣時咧，我打俾阿基哥話：喂，點解會有 AC 同埋 DC 嘅大佬？好似而家暫時冇一部機會係有得俾我揀 DC 同埋 AC 個咩嚟嘅大佬？咁一陣間咧，我哋聽首歌先，聽完首歌咧，就等阿基哥去解釋下咩係 AC， 咩係 DC， 究竟有啲乜嘢嘅分別。好啦，頭先我講到，或者係昌華後尾都有講嘅，就係佢嘅每一個 input 你可以加大或者減少個 volume。其實加大減少係咪淨係攞到嗰個音量大家一致就 OK 咧？咁樣，如果你係再想要求嚴格啲嘅話咧，其實咧任何一間廠都係佢設計佢嘅。當 PM 先啦，佢設計佢 PM 嗰陣時候咧，佢有 CD 出噶嘛。好啦，舉個例子，譬如佢而家 design 嗰個 CD 係2.5 W output 嘅，咁當然佢個前級梗係話就住2.5 W呢個輸入去調聲啦，係咪？咁但係唔係個個用家都一定要用同一個牌子噶嘛？咁好啦，你譬如買第二個牌子，第二個牌子係2 W或者係3 W，咁咪佢個2.5 W咪唔係最好嗰個位置啦？我哋叫嗰個位置叫做 sweet spot， 最甜噶啦，嗰個位最好嘅位嚟噶啦。咁啊 input 嗰度講咗啦，咁跟住就講嗰個 AC 同 DC 啦。咁你會發覺而家市面上我諗我可能我孤陋寡聞嚇，我好似未見到有前級有 AC/DC 俾你揀嘅。咁其實呢個 AC/DC 正確係咩咧？正確就係叫做 AC coupling 同 DC coupling， 就擺咗喺個 audio output， 無論喺 balance 嘅 output 或者 RC output 度，佢都俾你哋去選擇 AC coupling 或者 DC coupling。你哋清唔清楚咩叫 AC coupling 同 DC coupling？咁或者我大膽啲解釋下，如果錯咗嘅，你哋多多指教。AC coupling、DC coupling 其實講得好簡單，就係當部前級去到輸出位置嗰陣時候，加一粒電容落去，咁嗰個時候就叫做 AC coupling。唔加嗰粒電容落去，直通快車就叫做 DC coupling。咁加粒電容上去有咩用啊？無層層又加粒上去，點解又唔加？你有冇見到啲打印機好多時話，有個 coupling， 一支 cap 個 coupling， 佢哋就係 input coupling。AA 而家喺個 output coupling 度。咁嗰個電容我嚟做咩用咧？市面上好多其他牌子嘅廠家，佢都有加粒電容落去。咁我嚟做咩用咧？就係兩個用途。第一個用途就係可以校調聲。嗰粒電容自己本身佢有個性，大家都知唔同電容會有唔同嘅聲音出嚟。咁你想部機個音色取向走去邊度嘅？你可以喺嗰粒電容度去做調校，校到係嗰間廠自己嘅取向得㗎啦，係嘛？咁啊，依粒電容其中用途。第二個用途就係話，當個信號交到粒電容度，呢啲電容嘅特性就係話，只係過到 AC 而過唔到 DC 嘅信號。我哋音響用嘅音樂信號係 AC 嚟嘅。好啦，如果你冇咗粒電容嘅話，咁你係咪有機會？你如果出 DC，咁咪直過咯，佢咪照過咯。好啦，當你部 CD 機或者你部前級有問題出 DC， 咁好多時候我哋聽出 DC 燒咗嘢啊，咁樣就係因為 DC 可以燒咗你嘅 power amp、你嘅前級或者你隻喇叭嘅。而嗰粒電容咧，就係你過到 AC 過唔到 DC， 當你有 DC 一出嘅時候，佢閘咗你，咁你就永遠都出唔到 DC 上出嚟，咁你後邊啲嘢收唔到 DC， 咁就唔會燒啦。咁所以好多廠家都會加咗落去先，既安全，二可以調聲，
咁而 AA 咧就係話，佢因為佢係studio grade，佢話到明 studio grade，所以佢係唔會攞嗰粒電容出嚟做調聲，佢就喺個市場度揾，不斷去揾。佢宣稱話佢自己揾到粒中性嘅電容，即係冇加減嘅電容，即係音色上加咗落去，咁做咗，因為要預你哋有啲人後邊嗰部 Power Amp 係冇 protection 嘅，咁就唔會燒咗你後邊部 Power Amp，咁我預咗俾你先。咁點解佢做到個 DC 啊？因為就算你揾得粒中性嘅電容，但係唔代表過咗粒電容係完全冇損耗噶嘛，一定會有嘅，過親零件都會有。咁通常嚟講，你過親電容咧，佢個聲咧會柔少少，個動態會冇咁緊要，會有少少撳你少少感覺。咁跟住就係話佢會唔會改變你嘅音色啦？咁 AA 嘅咧就話佢宣稱係話唔會改變你音色，但係始終頭先所講嗰啲微動態、啲 micro dynamic 啊嗰啲係會有少少撳你。咁我自己本人咧就唔中意用 AC coupling 嘅，因為我自己係唔想有任何嘢你去搞我嘅，乜嘢信號就出晒咩信號。但係有人就唔中意嘅，即係覺得喂好似猛咗少少喎，我想唔好咁 strict 咁猛嘅俾我嘅時候，咁你可以去揀 AC 嘅。咁你都講啦一樣嘢就，喂咁有 DC 咁樣燒咗啲機點啊？咁點解你要 design DC？因為所有嘅 AA 嘅 Power Amp 佢都有個 DC protection， 即係話講佢一 sense 到有 DC 入嘅話，佢會同你 cut 晒佢，即刻停機。咁所以 AA 嘅前級佢係可以俾你哋揀，你中意揀 AC coupling 又得 ，DC coupling 得。咁正常如果你冇壞機冇成咩都冇，你啲機唔出 DC 嘅話咧，壞其他方面嘅話咧，根本上你用 DC coupling 咧就係最直接、最純正嘅聲音交出嚟俾你哋噶啦。咁仲有咧就係佢有啲 phase 啊嗰啲啊，好多機都會有噶啦，即係正向啊、反向啊嗰啲，大家都會有噶啦。大概係咁樣。咁一個 display 咧，你可以揀幾耐自己識嘅。好啦，咁啊跟住咧就有得玩下一啲唔同 source 嘅俾你哋比較下啦。即係今次雖然係 AA 嘅試聽會啦咁樣，咁但係都想有啲嘢俾大家聽下，究竟有啲咩分別咁樣嘅。今次咧我就準備咗隻2018年咧，頭先聽咗啦，係嘛？嗰隻劍龍卸甲啦，咁啊後尾阿基哥試嗰陣時，就聽到有一首啲出甲喎，即係嗰隻 D 達嗰隻吹嗩吶嗰隻，咁啊咦呢隻好似有隻白板碟喎咁樣，咁啊跟住即刻 A/B 比較啦咁樣，咁啊我就想俾大家聽下一隻2018年嘅呢隻已經係叫做錄音真係幾好嘅音剪嘅碟啊，同一隻白板碟，一隻白板碟究竟好幾多咧咁樣，好嘛？咁啊俾大家聽下，咁啊唔係聽得耐，聽好少時間得噶啦，你一開聲你都聽到噶啦。因為如果你對比啲譬如音剪佢做 remastering 做得冇咁好嘅咧，同白板碟個距離仲掹得大。有陣時你聽隻音剪碟，跟住攞翻隻 original 碟，點解完全唔同聲嘅？就係做 remastering 嗰個距離越大嘅就會越大嘅。咁呢個係我自己聽得18年係近呢幾年去做 remastering 較為做得好嘅一隻碟，咁都會有分別嘅。咁大家可以聽下個分別。係啦，咁啊首先咧，我哋聽咗少少嘅一小段嘅2018年嘅出價先啦。咁呢嘢出價咧就係真係講人哋結婚嘅，就係啦。咁所以嗰個喜慶，大家留意下啲鼓啊同個 D 打。你一聽我估就知啦，基本上。即係嗰個嗩吶。係啊，第幾首啊先？我又唔記得咗添。第10首。第10首係第10首，好，第10首。第10首，個窩諗係好似70幾啊，記得係咪？起碼都78。79咧？79。79。咁啊，跟住咧就係好啦，講埋部後級啦，我哋好冇阿基哥？好。係啦。咁啊，部後級阿基哥講啦，基哥講。頭先嗰個前級，有啲嘢可以補充下嘅。
咁啊前級咧，其中一個 spec 咧，佢有提及嘅，佢個 channel separation。咁佢個 channel separation 咧係102 dB 嘅。咁你見到同親廠都係噶啦，唔強咧，佢都唔會標出嚟嘅。佢標得出嚟俾你睇咧，即係話講佢真係好強啊。咁個 channel separation 咧越高嘅話咧，你個聲音分隔度就越高啦。即係話講樂器與樂器就分開嘅能力，咁你就會越高。所以你可以聽到啲嘢好有層次，分得好靚。越低個 channel separation 一啲嘢就會攣埋一齊，幾件落去攣埋一齊嘅，就唔會分得開嘅。咁佢呢一點咧係都屬於幾強，因為佢啲 studio grade 咧一定要即係呢啲嘢一定要做到好靚俾你。好啦，咁啊至於部 power 啦，咁今次而家我講呢部 power 咧，廠方標示咧係每聲道900W 百盎，係實實在在嘅900W 百盎。AA 廠跟住生產呢部 M5 出嚟嘅目的，其實係為乜嘢咧？唔係話做個900W出嚟推啲藍巴就算數，其實佢有顯示呢一間廠嘅實力俾你哋睇，因為你見到冇乜幾多廠去生產 Class AB 係百盎900W嘅。點解啊？因為你用到900W 嘅時候咧 ，power 係大啦，但係第二個問題出嚟啦。譬如你 transistor 所有嘢一定要用多噶嘛，第二個問題出嚟啦，好容易你部機係會粗鞋利骨，好粗聲，好猛，唔夠音樂感，唔細膩，唔夠滑淨，係好容易出現嘅事嚟嘅。所以唔係咁多廠夠膽去做到咁大 output。AA 今次根本上就 show 俾你睇，我有咁嘅能力可以做到900W，都係咁幼細，咁有音樂感，一啲都唔粗鞋利骨，去 show 俾你睇。咁換句話講，當你去買一啲佢下線嘅嘢，即係譬如 M3、M2、Mono 2呢啲輸出細咗嘅咧，你只會個音色更加細膩，更加飄逸嘅聲音。咁但係咁點解又出咗 M5？就係預你哋有啲用一啲好巨型嘅喇叭啊，好難驅動嘅喇叭啊，真係好犀利嗰啲喇叭。咁嗰時候你真係要用到咁大啦。咁所以今次我覺得 A-Bass Fusion 咪幾好咯，兩個 isobaric 冇問題啊，一定搞得你掂。不過冇啦。咁所以而家用一個 isobaric 唔係嘢，即係大家都知 Discovery 搞翻掂個低音唔係咁簡單嘅嘢嚟。咁佢就完全同你控制晒所有嘢。你見到頭先完全一啲問題都冇，個低音控制到易如反掌咁樣，個高音佢又唔會揦死你嘅。啊，咁點解佢可以個低音又可以控制得咁好，而個高音又唔揦死你？除咗佢個 circuitry 啊、用料啊，所有做得好之外咧，咁仲有一樣嘢咧，就而家市場上嘅 Power M 咧係少有嘅，基本上我可以咁講係佢獨家添嘅，就係個 damping control。個 damping control 而家有啲機有啲 high damping、low damping 啦，咁但係 AA 嘅 damping control 咧個正確名稱咧叫做 damping linearization， 意思係點樣咧？佢一樣係有高啲同低啲 damping。咁大家都知啦，高 damping 嘅控制力好啲啦，低 damping 嘅控制力冇咁好。啊，配合唔同嘅喇叭，有啲喇叭需要高 damping，有啲需要低 damping 啦。咁但係出邊啲機好多時，高嘅意思咧就係話佢全頻都高，低就全頻都低。咁啊出現一個問題啦，亦都有啲人反映俾我聽，我揾部大 damping 機控制到個低音啦，但係高音咧又開始叫啦，又緊啦，揾咗啲膽機搞翻掂個低 damping 咧，膽得幾十個啫嘛，搞得掂個中高音又話啦，個低音又唔 control 唔到喎。點解咧？就因為佢哋頭先所講啦，個 damping 係就全頻咁低，
全部咁高。而 AA 個 linearization 嘅意思咧，就係話，當你去揀高 damping 嘅時候，個 frequency 去到500 Hz，即係屬於低音嗰邊嘅，佢係高 damping 控制住個低音。跟住500 Hz 以後，佢係慢慢 stroke 翻落去，將個 damping，咁就唔會將你個中高音揦死晒。咁就低音就 control 住，中高音柔順咁樣俾你。調翻轉啦，如果你要低 damping 嘅時候咧，佢500 Hz 打下嗰啲，佢會低啲 damping，跟住佢個中高音就會提升翻去，慢慢提升翻去。咁呢個情況之下咧，你就可以換喇叭嘅時候，譬如換到一隻需要高 damping 嘅，你有得揀；換到一隻需要低 damping 嘅，你都得揀。咁再配合埋頭先嗰個 AC/DC coupling 嗰度咧，其實個音色變化咧，你哋可以慢慢去做調校，就翻你套組合嘅。